大家好，又係我餵食貓。我今日咧同大家去咗深圳呢個皇庭廣場，因為咧嗰度咧有一間咧極具人氣嘅烤肉店，佢就係叫做燒雪花。因為呢間鋪頭咧都好火爆嘅，我哋而家見到咧佢有唔同嘅套餐俾大家選擇。咁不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有咩食先。我哋咧就叫咗呢個精選雙人餐，278蚊，圍起咧一個人都係百零蚊啫，就可以食到呢個咁優質、咁高級嘅燒肉套餐。我哋一坐低咧，職員咧就捧咗一個凍冰冰嘅玫瑰花茶俾我哋。哇！飲落口咧，真係好有花香嘅味道。咁而家我哋食燒烤咧，飲呢啲咁嘅花茶咧，都會解膩啦，同埋冇咁熱氣啦，都幾好㗎。呢個玫瑰花茶咧，如果飲完之後咧，都可以叫職員再添加㗎。我哋嘅第一道菜就嚟咗啦，就係呢個牛嘅橫膈膜。哇！佢個擺盤咧真係超級靚啊，好高貴同埋好吸睛啊，真係打卡一流啊！呢個頭盤咧上盤嘅時候咧就已經真係非常之靚啊！佢個擺設咧真係好似一個花瓶咁樣啦。咁有玫瑰嘅裝飾啦，咁呢個橫膈膜咧，見落去咧都好似好好味喎。佢肥瘦相間，佢仲醃咗啲香料嘅。咁我哋就可以點呢啲咁嘅醬料、燒烤醬料啊、醬油嚟食，更加入味。而家職員咧就攞咗啲備長炭過嚟我哋個位度，咁咧就而家開始燒呢個橫膈膜。咁職員咧就好有心機咁樣擺落去燒，佢就剪開咗一半，咁就容易啲熟。咁但係呢個橫膈膜咧睇落去咧，哇！真係好似都幾好味喎。我想讚下呢間餐廳嘅服務員啊，因為咧每一道菜咧，職員咧都係非常之細心咁樣幫我哋去燒埋嘅，就唔使自己喐手。同埋咧，如果佢哋見到咧有窿咗嘅地方，就會剪開。咁而家呢個橫膈膜咧燒到差唔多嘅時候咧，職員咧就幫我哋剪開啱啱入口嗰個大細。哇！真係好有心機㗎，燒到都燒咗一段時間。咁而家我聞到咧，就真係好有牛肉嘅香味撲鼻而來。而家職員咧就幫我哋上咗一碟，就擺上去個爐上邊。咁我哋就可以點咗呢個燒烤粉，可以夾埋呢個生菜一齊食，可以解膩。如果唔夾埋生菜，就可以就咁試下個味道。咁我啱啱試咗咧，夾埋呢個生菜咧，哇！佢個牛肉咧真係好有嚼口㗎，同埋好香嘅牛肉味。我咧就咁食咧，都係原汁原味，都好正㗎。第二道菜又上咗台啦，就係呢個雪花肥牛拌小漢堡，仲有呢個沙律。哇！佢個擺盤都好靚㗎，又有呢個玫瑰嘅擺設。我哋打卡咧就一流，真係好靚㗎。擺盤真係好靚㗎，都唔捨得食。咁我哋而家見到咧，第三道菜又上咗台啦，就係呢兩款咧鰻魚同埋青瓜嘅 taco， 嗰個份量都好大㗎，睇落去咧真係好有食慾，佢做得好精緻，連嗰個盒都整得好靚。taco 嘅份量其實都唔細㗎，你望落去嗰個大細都幾大嘅。咁嗰個紫菜嗰個底咧，食落去咧真係超脆啊！同埋加埋啲青瓜咧，真係好 fresh 啊！而家咧我哋見到咧，職員就幫我哋呢個燒呢個菠蘿，咁呢個係新鮮嘅菠蘿嚟嘅，咁都有6、7塊㗎。咁職員咧就會將呢啲菠蘿咧燒到焦香咗之後咧，就會備用嘅。咁就係用喺呢個小漢堡包度夾住嚟食嘅，咁就唔會咁膩。咁
咁但係呢個職員呢，燒好咗之後呢，我就試食一嚿。我哋而家見到個色澤真係好靚，望落去真係好有食慾。咁我就咬咗一啖呢，哇！佢真係好 juicy 啊，同埋呢，佢唔酸㗎。而家職員呢，就幫我哋剪開嗰個細個嘅漢堡包，剪開一半。咁有4個漢堡包嘅，佢有4個都會剪開一半。職員呢就將呢個肥牛呢就放落個燒盤嗰度，幫我哋炒香。咁裡面呢就有啲香菜啊、洋葱絲啊，咁混埋一起。咁等佢燒到焦香啊，啲洋葱燒到軟呢，咁就可以食㗎啦。咁我哋現場呢就見到呢職員呢真係好有心機咁樣慢慢去幫我哋燒到焦香為止。哇！呢個肥牛呢就差唔多燒好啦，見到佢真係變咗色啦，洋葱呢都燒到軟咗，佢嘅香味呢即係撲鼻而來，真係好香啊！喺現場裏邊，肥牛就燒好啦，就上咗碟，咁就加埋呢職員呢啱啱幫我哋燒好咗嘅菠蘿，咁我哋就可以將個菠蘿呢擺喺個小漢堡嗰度呢，夾埋啲牛肉啊、生菜啊，咁自己呢就可以 DIY， 你想點樣擺啲乜嘢落去都可以嘅。咁我就擺咗呢個肥牛啦，加埋個生菜啊、洋葱絲啊，就咁樣食。第4道菜上咗枱啦，就係呢個燒五花肉。哇！我哋見到個擺盤呢，真係好美輪美奐啊！個五花肉呢都好厚身嘅喎，係厚切嘅，同埋個份量都幾多啊！五花肉呢就係用咗啲香草醃咗嘅，望落去呢真係好靚㗎，仲有啲顏色。職員呢好有心機咁樣呢，幫我哋呢擺落去個燒盤嗰度燒，咁佢就切開咗一半，因為咁樣就會容易啲熟。燒到差唔多熟嘅時候，職員就幫我哋呢剪開呢比較細嚿啲，容易入口，咁樣呢食落去呢就大小適中。哇！個油脂呢真係好香啊！二人餐最後一道菜就係呢個肥牛，哇！見到真係好靚啊！職員呢就將呢個肥牛呢擺喺個盤嗰度燒，哇！見到佢嘅油脂呢真係肥瘦相間，同埋牛肉呢即係切得比較薄身，咁就好容易熟。咁呢燒到呢焦焦地嘅時候呢，有焦香味嘅時候呢，職員就會上碟㗎啦。呢款肥牛呢，可以夾埋生菜一齊食呢，咁就冇咁漏。咁但係呢，入口呢，真係好有牛肉嘅味道，同埋 juicy 嘅。之後呢，我哋去咗呢個調味區嗰度呢，攞咗南瓜粥、糖水、
同埋小食。呢個花餅呢，真係都幾好食㗎，因為入口呢，佢唔係太甜，仲有玫瑰花嘅香味。呢啲小食呢，都係任食嘅，食完可以再攞。我都食咗2個，都幾好味㗎。因為嗰個燒牛肉呢，實在太好食啦，我哋加追咗呢個牛肉山。呢份肥牛山呢，大份啊，份量真係好足料啊！哇，都係88蚊咋，超級抵食啊！份量好大啊，佢嗰個擺設呢，仲有煙出㗎，非常之震撼。最後呢碟肥牛呢，我哋食完之後呢，真係好飽啊，同埋超滿足，真係好滿足啊！呢一餐食完呢份肥牛呢，我就叫職員呢上埋最後一個甜品，就係呢個玫瑰慕斯蛋糕。哇，個擺盤都好靚㗎，食落口呢超綿軟滑。我覺得呢間餐廳呢，真係值得推介俾大家，因為佢真係性價比高，圍起呢，每人都係百零蚊就可以食到咁高檔同埋咁有儀式感嘅餐廳嘅牛肉，真係好值得推介俾大家。如果大家嚟到都可以試下。好啦，呢條片就差唔多啦，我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請大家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多謝大家支持，拜拜。